安琪，你離開咗我哋已經有一段時間啦。我哋而家專登嚟拜祭你，我哋會喺你墓前獻上一塊豬肉。Hello， Bonjour，你好，안녕하세요，呢度又係龍捲風。點解會有龍捲風啊？哇，今次好似吹正我哋呢度喎。係啊，呢度有位荷里士啊，咁歡迎翻到嚟另外一集嘅 Blast Off。咁上一集咧，我哋就喺度做緊啲 Apply Analytics 2嘅一啲任務嘅，就係呢一組任務啦。咁但係咧，無啦安琪就決定歸西，咁所以咧就搞到我哋做唔到任務啦。我唔係要怪責啲先豬嗰啲乜鬼嘅，只係咧抱怨一下啫。好啦，咁我哋而家今集咧就會做翻呢幾個任務先。咁咧，首先咧我哋就要做咗呢個任務。咁我需要整一啲Silicon 嘅電路板啊，去呢一個 project 嗰度。咁我要用一啲沙去製造咧，其實唔使啦。我哋可以用嗰啲 Sky Stone 放喺嗰個 Blacksmith Hammer 上面揼噶嘛。哇！等陣啊，不如等呢一個龍捲風過咗之後咧，我先至再 resume 翻呢個 video 啦，因為咧而家真係好鬼死嘈啊！等我一陣。好啦，咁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咧，如果我哋想整呢啲printed silicon 嘅話，就需要呢個 inscriber silicon press 同埋幾塊呢啲嘅 silicon 啦。咁我哋就要將呢塊 silicon 放喺中間呢個位咧，喺呢度就會跟住就會變成咗我哋需要嘅呢啲 printed silicon 噶啦。咁好快啦，我哋整埋呢兩塊之後咧，就去睇下呢個任務可以俾到啲乜嘢我哋佢會俾到4個啲 fluix block 我哋喎。咁呢啲 fluix block 咧就係其實由嗰啲 fluix crystal 啦9格放滿晒之後咧整出嚟嘅一個 block 嚟嘅啫。咁咧如果就咁睇嘅話，呢一啲每個呢整 circuit 嘅任務咧都係俾一啲嘅 fluix block 我哋嘅啫。咁換言之啦，我哋應該有一段時間咧就唔使擔心嗰啲夠唔夠 fluix crystal 啊，或者佢專登製造啲 fluix crystal 嗰個問題噶啦。咁我哋好。我咪而家低溫啊，係啦，咁低溫咧就係咁 ，oops， 俾翻本書我係啦，咁我哋就完成呢個任務，就接收呢4個 fluix crystal block， 唔係 fluix block， 亦都係掉落我哋呢個垃圾桶嗰度先。咁咧，另外我喺上次跳上去啦 ，BB， 係啦，我喺上次完咗嗰集之後咧，就整咗呢一部 Apply Analytics 2嘅 charger。咁呢部 charger 有乜用咧？大家記得而家 Apply Analytics 2咧，除咗普通嗰隻石英嘅礦石之外，仲有一隻係充滿力量嘅醒礦石。咁但係嗰隻充滿力量嘅醒礦石咧係非常之罕有嘅。咁我哋要點樣先可以即係人手咁樣製造一啲充滿力量嘅醒礦咧？喂，俾我掂你好唔好？唔好，佢冇 GUI 嘅，大家要記住。係啦，咁我哋就要右按攞住呢個石英嘅礦石，右按佢，咁佢就會慢慢充滿力量啦。你充滿咗力量未？你充滿力量啦！而家咁咧，大家睇到啦。而家我哋呢一個啱啱掟落去嘅石英咧，就變成充滿力量嘅石英啦。咁我哋下一個任務係啲乜嘢咧？咁睇下先下一個任務就係要整呢啲 circuit 咩 logic circuit 咁其實呢啲 logic circuit 咧，基本上之前都已經示範過俾大家睇點樣整啦。咁所以等我好快做晒呢幾個任務之後咧，我先至再翻嚟同大家睇一睇呢一個都唔知係乜嘢名嘅任務咧，係叫我哋做啲乜嘢嘅先。好啦，咁咧呢3個任務咧就已經搞掂咗，但係第4個咧就有少少意外。咁原因咧就係因為咧第4個嘅製作方法就有少少唔同，我哋唔可以直接咧攞啲出邊挖翻嚟嘅野生石英礦咧攞嚟去整呢一種嘅circuit， 我哋就要用呢一種純正人工製造嘅石英水晶。咁呢啲石英嘅水晶係點整嘅咧？咁我哋首先就要整一粒嘅石英嗰啲種子啊，然後就將佢等落去一兜水嗰度。咁咧，如果我哋想加速呢個過程，我哋亦都可以起一啲叫石英生長加速器嘅。但係問題就係咧，而家我應該冇咁多資源咧，走去起啲咁嘅嘢。咁所以咧，我哋好快咁樣整咗而家我哋可以整到嘅嘢先。咁首先啦，我哋就要攞出我哋嘅呢一啲石英嘅水晶，咁然後放到去呢一個 grindstone 入邊咧。即係人手咁攪，
咁咧佢應該就會好快變成咗呢一種塵噶啦。咁之後我哋又需要一塊嘅嗰啲沙啊，我有冇沙咧？我放咗喺邊度咧？將啲沙算啦，咁我哋直接攞呢個 gravel 咧，揾呢一個 hammer 就揼佢變成沙bam 搞掂。咁然後就將佢同頭先啱啱整出嚟嗰塊喺呢度就結合成呢一個嘅種子。咁咧，然後再將呢啲種子咧就等落去後邊呢一潭水嗰度，係啦，等落去。咁之後佢應該就會慢慢成長啊！喂，其實有冇做緊嘢？我見到佢閃咗嘢，應該係做緊嘢嘅。咁大家絕對可以放心啦，因為呢一個物品咧係佢呢度寫明係唔會自己消失嘅，咁所以你哋可以好放心咁將佢等喺度啦，然後就走去做其他嘢。好啦，咁我而家就走去做住其他嘢先。其實我想做嘅嘢咧，同大家都好似有少少關係嘅。咁我哋落翻去上次呢一部自動嘅 Obsidian 製造機嗰度，嗱睇下我哋而家幾多個 Obsidian。咁你望住咁多 Obsidian 咧，我就唔知點解好想起一間即係重圍困住嘅房間啦，搵呢啲 Obsidian， 咁就起一間房出嚟，然後咧就困住嗰隻凋零。等我飲啖水先，我口乾，舒服晒。係啦，咁咧就防止佢逃跑啦，咁方便我哋去懟死佢嘅。咁上次因為懟唔冧佢，所以我好唔爽嗰度，而家都仲係好唔爽。好啦，咁究竟我哋做好定唔做好咧？俾少少時間我諗一諗先。好，決定唔做，係啦。咁因為咧，我見到原來呢一個嘅水晶生長加速器咧，唔係真係咁難整啫。咁我哋只需要少少啲石英玻璃啦，少少鐵，少少呢啲 ME cable， 同埋頭先得翻嚟呢啲 Fluix block 嘅話，其實就整到呢啲嘢噶。我哋不如着手就開始整呢一個係水晶生長加速器。咁咧，首先就需要一啲呢啲石英粉啦，同埋一啲玻璃嘅。咁玻璃呢度我有啊。咁就放埋呢啲石英粉落去先，bam 搞掂。咁樣然後就將佢放入去呢一個。咁睇嚟我哋仲需要多少少，不過我陣間先繼續去整埋呢啲嘢先。咁另外咧，我哋亦都需要一啲嘅石英 fiber， 就係一大堆玻璃同埋少少石英粉。咁加埋兩個嗰啲頭先嗰啲 Fluix crystal 咧，係啦。我今日做乜黐脷根嘅咩料啊？係啦，咁就可以整到呢一啲嘅嗰啲 fiber 出嚟噶啦。咁其實咧所有如果你要將一啲物品變成粉嘅話，用呢個 grindstone 都應該做到嘅。不論你係攞一啲鐵去將佢變成粉啦，定係攞其他嘢將佢變成粉咧，呢個嘢都係冇問題嘅。絕大部分嘢係冇問題啦，係應該咁講。萬一俾你哋發現咗有一個 recipe 咧，唔可以用呢部 grindstone 嚟整嘅話，嚟將佢加倍嘅話咧，咁我就大鑊啦。我會俾人告嘅。點解唔得嘅？咁一係人手放落去啦。睇嚟佢呢個 NEI 始終都係唔中意我。咁咧放咗呢個落去之後，再咁樣bam 搞掂。咁我哋整咗足夠嘅呢啲 ME cable 出嚟啦。咁我哋就整而家可以整到嘅呢啲加速器出嚟先。搞乜鬼？點解我行得咁慢嘅？我而家好凍啊！我打晒冷震。係啊，咁我哋攞住呢一桶熔岩咧。咁應該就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暖翻少少噶啦，因為呢度咧冇第二個人可以俾到溫暖我噶啦，喺呢除咗安琪之外，不過安琪已經死咗啦。喂，有冇搞錯？我等咗佢差唔多成15分鐘，你先升到1%。咁睇嚟我哋真係好需要咧，去放呢一個嘅咩加速裝置落去咧，去幫佢加速下啦。咁我唔肯定咧，呢加速裝置係咪咁樣用嘅？不過試咗先啦。係咯，因為我唔想樣樣嘢都即刻走去 check 咧點。good job 何女士，做得好，做得好。放翻桶呢桶熔岩先啦，跟住再攞一桶水放落去啊。點解唔得嘅？算啦咁，放喺出邊呢一個 Obsidian 製造機嗰度。喂，係啦，咁我終於吉咗呢一個桶出嚟啦。然後再攞桶水。然後再將佢放落去呢頭先呢一個 dirt hole 嗰度 ，device offline。咁我點樣先可以令到佢 online 咧？算啦，我唔再喺度盲中估啦，俾少少時間我睇一睇先。我好快 resume 翻呢個 video。
咁咧，而家呢個裝置應該就正確咁樣 set up 咗噶啦。咁大家見到佢有嗰啲少少嗰啲電嗰啲電弧喺度咧，應該代表佢已經係着咗噶啦。咁而且啦，睇住 NEI 樓上我都寫咧 device online。咁所以咧，我堅信呢個嘢已經係冇錯啦。咁其實呢個 set up 就非常之簡單嘅啫，就係將兩個呢啲accelerator 就放喺呢個水坑嘅隔離啦。然後再將一個呢啲 energy acceptor 咧，即係能量接收器放喺呢度，再用 ME cable 咧將呢三個 BB 連接起嚟。咁咧呢一個 energy acceptor 另外一邊咧就要用呢一啲 energy conduit 咧連接住一個發電機，咁佢就慢慢喺呢度抽取一啲能量過去咧，俾佢慢慢做嘢噶啦。咁咧我哋就而家掟呢一個種子落去先，咁大家睇到而家呢個種子咧佢嘅成長度咧係10%，我哋掟落去，然後大概等30秒鐘。好啦，而家過咗差唔多成20秒啦，咁我哋睇一睇而家呢個種子嘅成長度係幾多先？14%。嗱，好明顯啦，就比頭先一開始係快咗好多嘅。咁我哋抌低呢兩粒種子，等佢繼續慢慢漚臭佢先。係啦，咁咧當佢成長完之後，我應該就會出去睇一睇，睇下係咪可以立走佢噶啦。咁咧而家呢個時間我可以做啲乜嘢咧？等我睇一睇先嚇。好啦，咁不如我哋就喺呢個 BB 上面做少少功夫。係啊，我哋就會做少少嘅建築嘅，史上第一次喺鏡頭前面做建築啊。咁咧呢啲玻璃窗咧，其實我就專登準備咗另外一隻 Tinker's Construct 嘅玻璃咧，去填滿呢個空間啊。咁咧我就準備咗呢一種 Tinker's Construct 嘅 Clear Glass。咁呢種 Clear Glass 咧放落去地下嗰陣時咧，佢會有一個總之係好乾淨啦，好清楚又可以睇過去嘅，咁非常之好啦。咁我哋就會將呢一個玻璃咧，首先染咗色先嘅。咁我就咁睇咧，其實我喺度諗緊咧，我應該用啲咩顏色嘅玻璃好咧？咁咧我就喺度諗啦，如果我成個建築係比較偏向鮮色，即係比較白色嘅話咧，咁個窗咧，不如用一種暗啲嘅顏色咧，應該睇落會有啲對比，咁啊睇落會更加有趣嘅。咁所以一啲玻璃窗嗰度，我應該會用灰色。咁我哋首先啦，喺染色之前啊，梗係要揾啲染料出嚟啦，傻仔。咁嗰啲染料放咗喺邊度咧？哇，大佬真係唔知喎。啊哈，呢度有少少麥膽，跟住然後我需要啲骨粉，因為我想用灰色嚟做佢嗰個主色，係啦，跟住然後就將呢個同埋呢個結合，bam，然後再將呢啲染料咧就放入去呢一度，bam，咁咧睇一睇呢一個顏色我中唔中意先，都 OK 啊，我唔係好咁肯定呢隻顏色係咪真係我想要嗰隻咯？我覺得佢好似又淡少少，因為咁啦，我直接試下用黑色睇下個對比下個效果會係點樣先。好啦，咁試完一大餐之後咧，我就覺得呢一種黑色嘅玻璃咧，比起頭先嗰隻灰色更加襯呢一間屋嘅成個用色啊。咁但係啦，當然我唔會淨係用死一種顏色嘅玻璃窗嘅，即係我放完即係以呢一種顏色嘅玻璃窗為主要嘅方法啦，然後再可能加少少頭先嗰種灰色嚟做點綴，即係可能加一個灰色嘅十字咁樣喺度，咁就嚟配合翻呢一個十字嘅主題啦。即係我喺好多唔同嘅地方都有加啲十字喺度，但係我唔記得咗我究竟加咗幾個十字落去啦。咁咧而家我哋如果就咁放低呢啲玻璃窗咧，咁成埲牆就會變到好 drop 噶咯，因為咧佢就會變到好直板啦，即係欠缺咗一啲層次感咧，即係唔係幾好啦。總之就好難形容俾你聽個原因嘅，個具體嘅原因係乜嘢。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呢啲 micro block 咧，將佢切成一啲比較細嘅，即係比較薄嘅一啲方塊啦。然後咧，哎呀跌咗把鑽石錯啊，俾翻我啦。咁然後咧就逐個呢啲咁放落去，其實喺 micro block 咧真係好鬼死難放，咁所以咧要我用 micro block 嚟喺大家面前起嘢咧，不如叫我去死。係啦，咁但係起咗少少啦，大家應該會估到咧，我想做啲乜嘢嘅效果噶啦，係啦。咁我睇翻個鐘啦，今日嘅時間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噶咯。咁所以咧，我哋嚟到呢度咧就完咗呢一集先，我哋下集翻嚟咧先至繼續玩 Blast Off。我哋下集再見，拜拜。